嗰個節日係點慶祝嘅咧？就請你哋去做俾我哋睇，清唔清楚？好啦，咁我俾大概10分鐘到嘅時間大家咧，你先去畫下咧，你屋企有啲咩人？點為之愛屋企人啊 ？OK， 嗱，咁呢個位咧，我想同大家一齊咧，我邀請一位朋友出嚟喎。我想你問下小丸子嘅屋企人咧，愛唔愛佢啊？愛嘅接觸，你中唔中意人哋攬你㗎？唔中意㗎，或者我唔知你屋企人會唔會錫㗎？嚇？冇啊，或者捽下你塊面會唔會㗎？捽下你塊面啊，嗰啲會唔會㗎？摸下你搣下你啊咁，你屋企人有冇對你有呢啲愛心嘅表達啊？喺呢5個嘅格嗰度咧，就去畫低佢啦，或者去寫低啦，就係究竟你屋企人嚟到嘅時候，你有啲乜嘢嘅愛嘅表達 ？Family 係乜嘢啊？家庭。Family 就屋企咯。咁所以佢呢個就同小朋友唱啦，你咧就同你啲屋企人唱咯喎，係咪啊 ？OK， 逢親一陣間歌詞出現 love 做乜嘢 ？love 全部人請你做一個愛嘅動作，愛嘅手勢 ，love 冇錯啦，咁都得嘅。Love 好啦，如果黑咧，黑咧用拳頭，拳頭哥係啦 ，OK， 同隔離嗰個拳頭，拳頭。好啦，佢係條條打直嘅，咁跟住你而家就咁樣對接，咁樣對接，黐住佢，咁就係戒指嚟㗎啦，接埋佢，咁樣接啦，咁樣接，咁樣接埋佢，未夠實嘅喎，咁樣等揾膠紙黐翻呢個位 ，OK，OK，咁你整咗先，好。